住講嘅係2024年 Paper 2嘅第二題啦。咁呢題就問你點樣運用呢個 arithmetic sequence。好 ，Part A， 佢第一題問你，當佢係掹12嗰陣時咧，佢就 repay 290磅。好，呢題好 straightforward 啦。你首先要知道 arithmetic sequence 嗰條式係咩事，係等於 A 括n 減1乘翻個 common differences。A 係講緊個 first term 啦，即係400，再加翻 n 咧就係12減1，再乘翻 common differences。好，睇睇由400磅去到390磅係減咗10啦。同樣地，由390磅去到380磅都係減咗10嘅，所以 common difference 就係減10啦。前面補翻 t12啦。撳計數機，400再加11乘以-10，答案係290磅，咁就完成咗第一題 A 啦。跟住就係 B 就話俾你聽，佢 pay 咗 n 次之後咧，佢就係 completely pay back。咁可以做嘅嘢就係 sum of arithmetic sequence equal to 8100啦。好，咁前面嗰條式咧，就係抄翻 formula sheet， 就係 n over 2啦，乘翻2個 first term， 再加 n 減1乘以 d 啦，3括弧8100。好，呢個 n 係用翻大家啦，咁前邊係 2a 就係400，n 都用翻大家，減1 common difference 係-10， 3括弧。好睇睇，因為個2乘咗過去，8100乘以2。係16200，化翻減入邊係800啦，再減翻10n 加翻10， 3括弧等於16200。再 simplify， 呢度係810啦，減10n 嘅2次，減10n 啦，等於16200。好，810n 減10n 嘅2次，等於16200。調翻位，由於呢度係負嘅話，我要將-10n 嘅 square 由左邊抌去右邊，咁即係10n square 啦。右邊咁810就抌過去右邊，即係-810n 啦。16200咧本身係右手邊，所以唔使轉，再加16200等於0。simplify 除10啊，成個數減81n 再加16200等於0。睇一睇。OK， 一模一樣，咁就完成 Part B 啦。再睇 Part C。Part C 問你咧 ，find the values of n。好，基本上撳計數機嘅啫，最好抄多次條題目啦。跟住又撳計數機 ，n 咧就等於45，跟住就36。你會發現有2個答案，究竟邊個係啱咧？注意翻，佢問你find the values of n， 冇 s 嘅，咁即係 expect 係得一個 answer 嘅啫。咁好啦，你要考慮一下呢個位，究竟要大 value 啊，定要細 value？ 睇睇，可以成條題目係講緊嗰個 payment 嚟嘅。咁 payment 嚟講咧，應該係越快 pay 晒會好越好嘅。咁所以應該係 take the smallest value。咁 n 就應該係36嘅。對 smallest value 咯，咁 n 咧就係36。咁呢度咧就係 question 2嘅答案啦。多謝大家收睇我呢個 channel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啊！